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同埋慕道朋友，咁啊好歡迎大家收睇呢個嘅十誡簡釋嘅系列裏邊嘅第5誡嘅講解嚇。仲記唔記得我上一次俾過大家一個嘅課前思考問題啊？就係喺第5誡裏邊，神吩咐我哋要孝敬父母啊。首先個問題第一就係乜嘢叫孝敬父母啊？我哋對呢個嘅孝敬有咩嘅理解同埋認識咧？咁喺現代社會裏邊啊，究竟我哋喺面對係實踐或者係實行呢個孝道嘅時候，會遇到咩挑戰？又或者喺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我哋究竟點樣克服呢啲嘅難題咧？嗱，咁啊，今日嘗試先喺思考問題呢一部分咧，同大家嚟探討呢方面嘅嘢，好嗎？嗱，首先從中國嘅傳統孝道去大家探討呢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咧，孝嘅意思係乜嘢咧？咁原來咧，根據維基百科話俾我哋聽咧，指到咧係為咗回報父母嗰個養育而對父母一種嘅肯定，從而尊重父母一啲嘅指令啦。基本上係唔違背父母嗰個意願嚟行事。但係如果父母行為咧係有所偏差嘅時候，就應該規勸，係唔可以盲從父母嘅命令，以免陷父母於不義。其實呢個嘅論述咧，主要係嚟自係佛教啊、道家同埋儒家嗰個倫理觀念啦。其中大家知道啦，自從漢代以嚟咧，係獨尊儒家之後咧，咁其實儒家嗰個觀念咧，普遍嚟講係喺中國人華人觀念裏邊係比較為有權威嘅。咁喺孝道喺中國同埋其他東亞嘅文化，特別喺日本啊，或者呢個韓國啊、台灣等地咧，喺文化被認為一個好重要嘅美德之一嚟嘅。咁因為咁遠古嘅時候有好多關於係孝道嘅故事啊，譬如喺呢個嘅24孝裏邊咧，都成為好多嘅呢嘅古仔嘅主題。咁啊，當然喺道家裏邊有所謂目連救母呢個古仔啊，甚至當然，另外一個問題係我哋值得去思考啦。當我哋了解完整個嘅中國傳統文化裏面對孝道呢個認識之外咧，我哋要問翻嘅，今日喺我哋身處社會裏邊嘅時候咧，如果基督教同樣教導我哋要去對我哋嘅父母孝敬嘅時候咧，咁個社會轉變帶嚟嗰個挑戰咧，發覺又真係喺住實踐上面咧，又好似好多難處，係咪啊？嗱，咁我首先我睇下究竟咩難處咧？嗱，如果我哋從翻一個過去一個社會體系裏邊睇翻嘅時候咧，其實你發覺一樣，我哋今時今日嘅社會咧，係由大家庭咧走向咗一個偏向一個生活形態咧，係一個變咗小家庭嘅形式。咁以前咧可能咧係幾代同堂，係咪啊？叔伯兄弟姊妹都住埋一齊喺一個大家庭裏邊。不過而家咧好多時候咧，往往咧係小口之家，係咪啊？2口子一個家庭，甚至可能佢哋未必有小朋友，有下一代嘅。咁所以係小家庭嘅形式興起啦。咁甚至佢另外一個情況就係咧，佢哋唔一定生埋一齊嘅，佢哋可能係住得好遠啊，去咗第二度地方住啊。咁如果喺啲大啲嘅地區或者國家咧，甚至可能佢搬咗另外一個城市嚟住嘅，咁所以未必一定住埋一齊噶啦。咁呢個帶嚟我哋點樣實踐嗰個嘅孝道啊，或者孝敬父母嗰個嘅難題啊。咁所以呢個係另外一樣嘢。當然啦，喺另外一方面嚟講咧，喺歐美地方特別啦，當一啲嘅即係青少年人啦，佢哋一入大學，可能佢就係住喺宿舍裏邊噶。佢哋未必一定經常翻屋企嘅，甚至畢業之後可能去到其他地方係揾嘢做啊，去工作。咁佢哋而家未必同佢哋父母一齊住啊。咁所以點去實踐呢樣嘢咧？或者點去履行呢樣嘢咧？變成另外一個情況啦。咁可能亦有唔多機會相處埋一齊嘅時候咧，究竟有冇機會實踐履行咧？嗱，呢個又另外一樣嘢啦。咁當然另外一方面就係開始出現個問題就係咧，隨住嗰個醫療衛生飲食嘅改善咧，其實我哋嘅父母普遍比再上一代嘅父母咧係長壽咗，係咪啊？咁當一長壽得嚟帶嚟另一個問題，普遍嘅長壽帶嚟另一個問題就係咧，可能喺嗰個身體上面日漸係衰殘。甚至係因為遲婚嘅緣故嘅時候咧，可能呢啲嘅下一代咧，可能都係照顧個父母咧，佢哋嘅父母都變得好年邁，係嘛？咁因為咁緣故嘅時候咧，可能佢哋種種嘅疾病啊，各方面以前唔多見嘅疾病咧，可能係相繼多出現啦。譬如一啲慢性病啊，咁呢啲比較係有定期嘅覆診啊，食藥都可以處理得到。但係有啲嘅疾病咧，就未必一定能夠好容易處理啦。譬如話係一啲嘅所謂嘅智障啊。老人痴呆啊、帕金遜症啊，或者其他等等啊，或者一啲嘅係喺行動上面造成不便啊，或者
個人嘅衞生上面大小二便失禁啊，呢啲可能就帶嚟好多嘅難題啦。咁如果一齊住嘅時候咧，帶嚟挑戰又成為一個問題。咁當然隨住係要經常去覆診啊、睇醫生啊，或者有好多個病痛要接受治療嘅時候咧，嗰個醫療開支會係變得好龐大。如果長者佢哋本身自己係有一啲嘅所謂嘅自己係積蓄啊，或者有呢個嘅社會嗰個嘅保障支援啊，使到佢哋喺經濟喺呢個醫療開銷上面唔係太大嘅話，問題仲唔大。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個擔子就會落咗喺佢哋嘅仔女身上邊，嗱就會帶來一個好沉重一個嘅醫療開支。咁啊，甚至有啲時候咧，係因為唔同住嘅緣故嘅時候咧，可能照顧上面有困難啦。咁於是咧，有啲時候有啲嘅仔女就會係聘請一啲家傭啦，去照顧佢哋啦。咁又多咗筆開支咯。咁家傭住喺佢屋企裏邊咧，有好多相處上面嘅問題。咁嗱，呢啲係好多帶嚟好多嘅難搞嘅地方。咁當然啦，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嗰個工作同埋生活壓力個挑戰啦。咁我哋知道咧，而家社會裏邊咧，好多時候嗰個工作時間要好長，係咪啊？早出晚歸，咁甚至可能唔一定係住埋一齊嘅時候咧，可能要去探望父母啊，或者要去照顧佢哋某啲嘅特別嘅需要。譬如舉例，如果佢係獨居嘅時候。咁我哋可能有啲嘅生活嘅嘢要幫佢處理嘅，係咪啊？咁我哋又要撥時間出嚟嘅喎。咁呢個可能又成為我哋一個難處啊！可能喺疲乏嘅新區裏邊咧，又要係撥時間出嚟咧，特別係處理一啲長者嘅情況啊、需要啊，陪佢去覆診啊，或者係處理一啲嘅可能一啲實際上面要處理嘅文件啊、事務上邊啊、家居嘅嘢啊，咁呢啲都成為下一代一個嘅挑戰，要履行咧係一件唔容易嘅事情嚟嘅，係嘛？咁當然喺照顧長者裏邊咧，我哋往往發覺有時睇新聞啊報道嘅時候咧，都會發覺有一啲嘅情況咧就出現咗啦。譬如同住嘅時候嘅問題啦，可能係因為上一代已經係有幾廿年嘅人生啦，咁佢哋可能已經習慣咗好多生活嘅起居嘅一啲嘅要求啊、節奏啊，甚至一啲嘅可能成長成個過程裏邊嘅習慣。咁意思係下一代或者係同佢哋相處嘅時候咧，特別係當係已婚嘅有配偶喺度嘅時候咧，又或者有係佢哋嘅小朋友嘅時候咧，一齊相處嘅時候咧，總係有好多不便，係咪啊？咁於是可能會有好多嘅衝突啊、拗撬啊各方面嘢。咁當然啊，隨住呢個社會一路開始越嚟越多出現另外一個問題，就係一個虐老嘅問題啦，虐待老人家問題啦。咁呢啲虐待老人家可能係語言嘅暴力啊、鬧啊。甚至好用好重嘅語氣係對佢哋講説話，有時係得佢哋有位各方面嘢咧係或者係對佢哋好唔客氣，甚至可能去到另外一樣嘢係出現一啲所謂肢體嘅暴力，係咪啊？有時一唔順意嘅時候，可能啲掟嘢埋去俾佢哋啊，甚至係動手打佢哋，係嘛？咁呢啲嘢就係產生咗好多嘅問題。咁當然啦，要視乎嗰個地區啦。咁有一啲地區咧係立咗法例咧係指明係要照顧佢哋啊，之餘嗰時候咧係禁止係對老人家一啲嘅虐待，係嘛？咁甚至有啲法例係規定咗咧係要求咧係家庭供養一啲佢啊。咁當然呢啲可能係衍生另外一啲嘅問題，我哋需要注意嘅。咁當然第三方面就係一個安老嘅問題啦。如果仔女唔能夠同父母同住，佢哋又冇自己獨立居所嘅話咧，可能會產生嘅問題係點樣安置佢哋啦。咁事實上你發覺咧有唔同嘅地方，特別喺香港啦，我哋都有好多嘅護老院，係嘛？呢啲護老院係政府啊或者一啲社福機構嘅舉辦嘅，係嘛？主辦嘅。咁佢哋咧可能提供一啲嘅住宿，但係你一定要達到某啲嘅條件啊、經濟嘅狀況啊，咁然之後批准你入住。咁但係知道呢啲嘅住宿位咧就相當之有限嘅，可能要排好長嘅時間。甚至聽聞咧，有啲老人家過世咧，都未能安排入住。咁當然，另外一方面就係咧，如果間經濟能力許可嘅時候咧，可能會提供一啲嘅，即係去做一啲私人嘅辦理嘅一啲嘅老人院，係咪？一啲安老院、護老院，係咪？但係可能呢啲嘅個質素咧，就可能會好參差啦。又或者可能係好昂貴嘅價錢，係咪？咁所以都牽涉好多問題。咁當然啦，有啲嘅社會資訊提供一啲嘅資訊俾我哋揀一啲合適嘅安老院，咁呢個而家係我哋需要注意嘅。咁當然有啲人可能咧就會係為仔女咧啲仔女為佢哋咧就安排咗一啲嘅所謂嘅家用去照顧佢哋。如果佢哋有自己嘅居所嘅話，咁呢個問題就唔大啦。咁當然，如果真係無奈之下咧一齊住咧，可能因為種種生活環境狹窄嘅時候咧，就會造成好多嘅衝突，就正如我剛才所講嘅同住嘅問題啦。咁呢個就即係有時都成為一個難題。
咁當然啦，老人家喺照顧之後，可能佢哋都有一日都會係離世嘅。咁往喺離世嘅時候咧，咁如果家家有好多時候處理好多問題，係特別係喺個遺產分配啊，或者各方面嘅時候咧，做得事前冇一個好充分嘅安排嘅時候咧，就會可能產生好多嘅爭拗啦。咁我哋有時我哋都會睇新聞都會見到一啲嘅後人咧係訴諸法庭係爭取呢一個嘅即係嗰個嘅遺產係嘛？咁有啲就話嗰份遺囑有問題嘅，可能佢唔清醒嘅時候立嘅，咁所以無效嘅，咁要求推翻。咁但係而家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咧，有時即使立咗啲遺囑都好啦，可能牽涉到好多嘅問題，就係譬如舉例喺咩狀況裏邊嘅立一個遺囑啦，究竟屋企人嘅感受反應啦，又或者可能係立遺囑之後咧，可能係有好多嘅點講好多爭拗上面，譬如係嗰個嘅分配嘅問題啊，譬如邊個多啲，邊個少啲，點解咁嘅情況啊？咁呢啲往往都成為後人之間可能甚至去到個地步，就係透過法庭嘅訴訟啦，係將屋企嘅問題係公諸世係嘛？咁呢啲有時咧就變咗好似係家醜外傳嘅問題啦。咁當然喺我哋理解整個問題嘅時候咧，喺我哋照顧啲長者嘅時候咧，我哋好想履行翻聖經嘅教導，或者履行中國人傳統提醒我哋要去孝敬我哋父母。但係發覺喺我哋真係去實踐嘅時候咧，有啲地方我哋就要注意嘅咯。第一如果我哋經濟能力許可嘅時候咧，我哋係無需擔憂係咪啊？我哋有好足夠嘅地方，或者我哋可以能夠係安排到居所，甚至各方面嘅時候，我哋可以甚至可以話邀請聘請家傭專人去照顧我哋嘅父母係嘛？呢個唔係一個難題係嘛？但係如果假你嘅經濟能力唔許可嘅時候咧，甚至有時咧面對係老人家佢有好多嘅身體嘅毛病或者各方面嘅時候咧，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需要善用社會資源咯。咁要知道啊，有唔少嘅政府嘅福利部門咧，可能佢哋提供好豐富嘅一啲嘅資訊資料俾我哋，以至我哋咧去選擇合適嘅資料嘅時候，幫到我哋自己。譬如舉例可能有啲嘅有社工嘅上門幫忙或者我哋點樣提供一啲醫療服務可以幫到我哋，甚至咧我哋可以喺嗰個嘅申請嗰個嘅長者嗰個生活津貼或者喺嗰個嘅呢個嘅醫療嘅津貼上邊我哋都可以得到幫助係咪啊？咁以至咧可以減輕咗我哋經濟嘅負擔。咁當然可能有一啲嘅社福機構或者政府部門佢哋會提供所謂日間嘅長者照顧中心係咪啊？咁可能朝頭早你翻工之時，你係帶佢啲長者中心，有人照顧。到你放工落班嗰時候咧，你可以去翻啲長者中心去接佢翻屋企。咁其實減輕咗佢哋呢方面嘅嗰個真係擔心，可能屋企冇人照顧嘅時候咧，可能因為翻工嘅緣故嘅時候咧，唔知點嘅情況。咁當然啦，另外一方面有一啲嘅社福嘅機構咧，佢提供一啲好有用嘅資訊，譬如我哋嘅老人家佢有某類嘅疾病。呢類嘅疾病要點處理咧？譬如舉例我哋所謂嘅智障或者係呢個嘅退化問題或者呢某啲嘅情況嘅時候可能喺我哋照顧上面嘅時候咧，因為佢哋嘅退化嘅緣故嘅時候咧，可能帶嚟好多好多嘅難題俾我哋係嘛？照顧上邊嘅時候咧，我哋唔知點算甚至有啲人咧係因為照顧嘅緣故嘅時候咧，係會出現情緒問題嘅。哇！嗰啲大小二便失禁或者生活習慣因為智障嘅緣故嘅時候，老人家唔覺自己有問題嘅，但係我哋跟佢好多手尾，咁所以形成咧，我都聽聞有唔少嘅人咧喺照顧老人家上邊咧係出現情緒嘅問題。咁其實可能呢啲嘅資源咧係有效幫助我哋減輕壓力嘅。當然啦，可能有啲情況之下咧，我哋透過呢啲資源嘅時候咧，揾合適嘅幫助，無論社工或者機構提供暫託服務甚至去到個地步就係咧，可能我哋發覺我真係冇能力照顧啦。我哋需要揾一啲嘅院舍，係佢要安置佢哋，咁呢個都係一個其中一樣嘢嚟嘅。咁所以呢啲嘅社福機構或者政府部門咧，提供好多好有用嘅資源，我哋需要揾社工又好，或者係上網去抄呢啲資料出嚟，係幫到我哋。當然啦，有一個問題就係咧，我哋華人嘅傳統觀念裏邊咧，我哋好想係親力親為照顧我哋嘅父母，除非萬不得已。有時因為咁緣故嘅時候咧，有啲嘅人咧就會覺得，我將佢擺喺老人院裏邊啦，
好似我係捨棄咗佢。而家有啲老人家真係會有呢咁嘅感覺嘅喎，覺得哎呀你唔再養我啦，你丟棄我抌咗老人院算數啦。咁呢個問題第一樣嘢，我哋首先要知道一樣嘢就係，我哋真係要考慮個問題就係要量力而為，唔好將呢樣嘢成為我哋一個沉重嘅負擔嘅時候咧，係影響到我哋喺情緒上邊啦、生活上邊啦，甚至可能我哋照顧供應嘅時候咧，我哋要係借貸為生。咁呢啲係不必要嘅，我哋需要量力。咁當然更重要一樣嘢就係乜嘢咧？要坦誠溝通同埋協調。嗱，咁如果有眾多兄弟姊妹一齊入去，大家去分擔啦。咁有時我哋需要同老人家有好好嘅溝通。咁我有見過有啲啦，弟兄姊妹啦，甚至我自己嘅經驗就係咧，係同老人家好好溝通，講到明我哋嘅難處。同埋因為咧，真係喺生活上邊嘅協調啊、衞生上邊啊，或者好多種種嘅難題上邊啦，有好多嘅難處。嗱，咁其實有啲嘅老人家佢哋唔係唔通情達理嘅，佢而家知道後生一輩咧，佢哋有好多嘅難題嘅時候，佢哋樂意作出嘅協調同埋幫助，同埋係分擔，或者係願意去主動去入住老人院。咁當然啦，呢個就係要溝通得清楚啦。大家喺事前兄弟姊妹之間要講得好清楚個責任所在。邊個人去經常探望啊？邊個人做到邊一部分嘅嘢啊？咁大家要分開唔同嘅時間探老人家，唔好就係谷埋一段時間之後喺嗰6日裏邊咧就冷清清，喺個第7日嗰度咧就個個去探，咁我哋分配好唔同嘅時間去探訪。咁當然呢樣嘢就需要大家坦誠溝通啦，邊個能夠做到邊一部分？咁互相保衛、互相幫助，使到我哋能夠有效真係去關顧我哋家裏面嘅長者，使到佢哋得着適切嘅幫助，唔好俾佢哋有個感覺覺得係被丟棄咗。好，咁以上就係我哋整個嘅課前思考問題，同大家一齊去探討過呢啲傳統嘅觀念啊，或者我哋而家現今所面對嘅難題同埋一啲嘅出路。好，咁盼望能夠對大家有所幫助，好唔好啊？好，咁我哋而家可以正式進入呢個嘅係第5屆嗰個講解啦。好嗱，咁啊，首先睇下啦，究竟第5屆嗰個經文喺邊度咧？就喺呢個出埃及嘅20章12節，佢呢度提到話，當孝敬父母，使你嘅日子在耶和華你神所賜你嘅地上得以長久。而另外一度咧，就喺申命記喺40年之後咧，就復述翻呢啲嘅誡命，當照耶和華你神所吩咐嘅孝敬父母，使你得福，並使你嘅日子在耶和華你神所賜你嘅地上得以長久。留意兩段經文咧都好相似係咪啊？不過有啲地方咧都不盡相同嘅。嗱，咁留意一樣嘢，黃色嗰度咧就表示咧就係相同字眼嚟嘅，同埋藍色嗰度只不過係唔同嘅部分。不過為咗申命記咧就加多咗咧係照耶和華你神所吩咐咧，咁而家喺孝敬父母度咧就使你得福。嗱，咁你留意一樣嘢，點解喺申命記係嗰句灰色嗰部分咧係唔同咧？因為最主要一樣嘢啊，頒布誡命咧就係出埃及3個月之後嘅事情，頒布咗呢個誡命啊。咁而申命記咧喺約莫40年之後，再一次復述翻呢個誡命。咁所以因為咁，如果時候咧呢個誡命一早俾咗大家啊嘛，咁所以就要照住耶和華你神所吩咐嘅去孝敬父母。咁當然啦，又喺呢度加咗個使你得福，咁啊，好似似乎喺呢個應許之前咧，就加咗一句使你得福。咁有關第5誡有啲地方需要我哋注意嘅，留意第5誡將前邊嗰4誡有關於敬畏神嗰個嘅誡命，同後邊嗰5誡有關於同鄰舍相處嘅誡命係相連起嚟嘅。咁好似啱啱就喺中間嘅位置裏邊係嘛？咁當然按我哋嘅理解就係人首要嘅本分係一定係對神嘅，其次就係對家庭。而留意呢個家庭咧，我哋話點解唔係夫婦咧？咁佢就係擺咗喺父母同埋仔女之間嘅關係上邊。咁而事實上呢個誡命又帶咗一個應許作為鼓勵，並且強調父母受嘅尊敬係應係同等嘅，而孝敬就係重點啊，就係尊敬同埋順從。咁呢個咧係講喺我哋人生裏邊由成長開始，第一個就係我哋喺家庭裏面就對住我哋嘅父母係嘛，其次就係我哋嘅配偶。咁呢個係一個次序上面嘅安排咁所以讓我哋需要留意呢樣嘢。咁當然啦，另外一方面呢條誡命係幫助我哋了解以色列同埋神之間嗰個關係一個最佳嘅類比。點解咧？因為咧神係睇以色列咧就係個兒子嚟嘅，咁所以咧呢個係就表明咗嗰個所謂嘅孝敬父母嗰個用以色列作一個仔，神係一個父嗰個關係做一個類比，咁我哋會更加明白呢個嘅誡命嗰個意義所在，或者點去實踐呢樣嘢。咁好啦，我哋翻去睇翻個經文好嘛？
嗱，咁啊，當孝敬父母呢句話咧，咁其實好簡單，孝敬嘅原文咧就叫及巴，係一個命令式嚟嘅，有係使之得尊榮嗰個嘅意思嘅。嗱，咁樣當我哋稍為再進一步翻譯佢嘅意思嘅時候，用一個意譯嘅意思嘅時候咧，就話重視父母配得嗰個嘅權威。嗱，其實及巴呢個字眼咧，佢呢個字之前就係神降十災嘅時候用嚟描繪法老王心硬嘅同一個字嚟嘅，就係呢個嘅出埃及記8章嘅15同埋32節。嗱，咁啊出自呢個叫做沉重啊、發沉啊咁嘅意思噶。咁而當啊喺呢度使用呢個動詞嘅時候，係用於加強個語氣，咁係一種嘅祈使式，一個類似命令式咁樣，要吩咐下。及巴呢個按住原文嗰個嘅意思咧，佢其實咧係視為沉重嘅啊。咁都係因為咁原嗰時候呢一句嘅說話，又可以解意譯為咧係兒女必須視父母為非常重要。不過我唔知你有冇諗過個問題，就話點解呢度唔講話係當順從父母咧，而用孝敬呢個字眼咧？嗱，其實因為咧孝敬呢個字嘅要求咧，唔單係順服啊，而且係講尊敬啊、尊重，就如同人形容人同埋神之間嘅關係。人係對神係一種尊重、一種敬畏嘅心，係嘛啊？咁佢同埋加上係要照顧同埋關心，而緊處同上帝嘅關係。咁呢個係一個佢所包含嘅意思。留意呢樣嘢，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啊？佢話當孝敬父母啊，我哋知道喺舊約裏邊咧，好多時候咧一講啊，即係講父親㗎嘛。不過喺呢度特別提到係父母雙親，而喺利未記嘅19章3節都有類似嘅教導，甚至喺教導當中先提咗係母親，而家先提父親嘅。咁喺當其時啦，呢個意義非凡啦。點解咧？因為當其時嚟講係一個重男輕女嘅社會嚟，係嘛？而咁樣提出嚟嘅時候係一個好特殊嘅情況嚟嘅。咁啊，呢樣嘢咧，換句話講係有助提升咗母親嗰個地位，係嘛？好啦，翻轉頭問一個問題啦。呢句嘅誡命咧，本身係有兩部分嘅。第一部分就係講到關於個吩咐，就要孝敬父母。但係下部分咧就講係提供咗一個嘅應許，就對孝敬父母者嘅應許係乜嘢咧？咁當然喺呢個實之前咧，佢除咗喺呢個嘅兩個申命記同埋出埃及記有相同嘅地方之外咧，申命記喺呢度加多使你得福，然之後講翻同一個嘅應許。嗱，喺呢個出埃及記咧，個平行經文裏邊係冇呢句嘅，因為咁完嗰時候呢句解釋咧係神咧係願意佢嘅百姓所享受嘅生命咧，就唔得係以長短嚟評論嘅，係嘛，嚟評價呢樣嘢嘅，係嘛。咁即係話咧，神嘅意思就話咧，要好想人係享受得福。嗱，呢句話咧，使你嘅日子喺耶和華你神所賜你嘅地上得以長久啊！嗱，我哋留意睇呢句話嘅時候咧，呢後半啊提到守呢個誡命嘅祝福，同埋似乎咧係同呢個土地有一個好密切嘅關係。神所賜你嘅地上應該只係應許之地，就係迦南地，係嘛？不過有一個問題問嚟啦，佢話得以長久係講緊乜嘢嘅意思咧？嗱，我哋先睇下中文聖經嘅譯本嘅比較，好嘛？留意你發覺咧，我將佢兩經文咧係列咗兩大類嘅譯本㗎吓。咁你第一部分就係咧，係佢用綠色嘅顯示咧，就係咧，通常呢個講係你嘅日子長久。嗱，咁呢個日子長久係乜嘢？係乜嘢長久？就係似乎係講緊喺神所賜你嘅地上得以長久。個日即係話咧，你喺呢個土地上面嗰個日子咧係得以長久啊。咁但係第二個翻譯咧就比較咧係傾向咧係解釋，就話喺耶和華神你所賜你嘅地上，你可以享長壽。嗱，咁留意一樣嘢，好似似乎兩個翻譯嘅取向都好唔同，係嘛？嗱，呢個係主要喺聖經華文聖經裏邊咧，喺翻譯嘅過程嘅時候，佢哋採取咗唔同嘅一啲嘅傾向，點去理解呢個希伯來原文嗰句說話，而作出一個嘅翻譯。嗱，咁所以呢樣嘢咧就我哋需要注意啦。留意呢句說話咧，其實係對住整個以色列國一個嘅應許啦，唔係對個人嘅應許。留意呢樣嘢，雖然長壽嘅福氣咧，神都係會賜俾每一個順服誡命嘅人。嗱，咁如果你睇翻呢個申命記又好，或者其他方面上都有提到呢樣嘢，係嘛？不過似乎呢一個應許咧係俾全個以色列國嘅，唔係個人嘅。
如果按呢個理解嘅時候咧，即係話咧，以色列咧能夠住幾耐咧，係基於佢哋國家道德倫理同埋對神嗰個敬畏。咁日後被擄嘅原因啦，似乎喺翻聖經其他地方咧，就呢、個即係話呢條誡命佢哋遵守嘅情況咧係唔理想嘅。所以因為咁緣故咧，呢個係其中一個佢哋係被擄同埋失敗一個原因嚟嘅。咁當然啦。保羅喺新約以弗所書裏邊咧，去回應呢一條嘅誡命嘅時候咧，佢特別指出咧，係呢條係第一條帶應許嘅誡命，而呢條誡命嗰個應許係透過佢當其時期待要得嗰個地方，個應許地就係迦南地而表達出嚟嘅。當然啦，去到保羅嗰個年代咧，因為大部分嘅信徒咧都已經唔係以色列人係嘛，佢哋外邦人嚟嘅，所以對於外邦人嚟講啊，呢條嘅應許如果話要得應許嘅地嗰時候咧，呢個就唔係好似好合適係嘛，所以呢度喺保羅所引用嘅時候咧，佢講到應許呢個應許咧係嗰個得福嘅時候咧，係帶住嗰個比較廣泛啲嘅應用同埋提醒嚟嘅。好啦，我哋嘗試睇下摩西五經或者律法書裏邊其他有關嘅教導，好唔好啊？嗱，留意一樣嘢，呢個喺出埃及記廿一章嘅15節提到，打父母嘅必要把他治死。嗱，咁呢個咧係對於向父母採取暴力行為嘅兒女咧一個好嚴重嘅警告嚟嘅。咁當然啦，呢個另外一句就係喺出埃及記廿一章17節同埋利未記嘅20章9節提到，咒罵父母嘅必要把他治死。嗱，呢個都要提醒我哋唔好有語言暴力咯。咁呢度有提到話咧，治死橫梗悖逆、不聽從父母並貪食好酒嘅兒子。咁申命記嘅廿一章嘅18到21節提到一樣嘢。嗱，咁要提醒啊，即係話父母一方面咧需要係管束啲仔女，使到佢哋咧行為正直。唔好係一個嘅即係悖逆啊、心硬啊，或者好酒懶食嘅人啊。跟住做咩？咁當然啦，如果佢哋唔聽從父母喺呢方面嘅教導嘅時候咧，咁佢哋即係父母係將佢帶到去長老面前啊、以色列人面前咧，係要處理佢、懲治佢哋，甚至嚴重嘅話咧，係要治死佢哋嘅嚇。咁所以好緊要啊！而家提醒我哋咧，要過一個合乎神心意嘅一個順命嘅孩子嚇。咁而呢個另外一個咧就係要輕慢父母嘅必受咒詛。嗱，咁留意一樣嘢啦，呢度咧係提到一樣嘢咧，我哋對父母一種謙恭謙敬嘅態度，一種嘅尊重尊敬嘅態度。唔好就係冷言冷語啊，或者各方面嘢，或者冷漠啊。咁呢個需要我哋留意一樣嘢噶。咁當然啦，耶穌喺新約嘅時候咧，都四福音書裏邊都有提到關於係孝敬父母呢個問題。不過咧，個處境稍為有啲唔係好同啦。咁呢個最主要咧係指責當其時法利賽人嘅吓。咁當其時咧喺普遍嘅認知裏邊都覺得係要照顧父母生活所需嘅。不過法利賽人做咗一啲嘅口頭教導，咁所以咧耶穌就指責佢哋啦。口係講話敬畏我，但係心卻遠離，係一個好具體行為係咩嘢？就話咧摩西當其時咧係講孝敬父母，有說話咒罵父母嘅必治死他。你哋倒說，嗱，呢個就係講緊法利賽人啦。人若對父母說，我所當奉給你的已經作了各耳板，各耳板就係供獻嘅意思。以後你們就不容他再供養父母，這就是你們承接遺傳廢了神嘅道。你們還做了許多這樣嘅事。咁當其時耶穌舉咗個例子就話咧，係對於人供養父母所需嘅時候咧，咁當其時咧法利賽人咧就做咗個教導，一個口頭嘅遺傳。一個教導咧咩咧？就話當你嘅錢本來應該俾父母嘅，已經俾咗喺聖殿獻咗俾上帝啦。咁你可以對你嘅父母話咧，我已經俾咗上帝噶，咁我就唔需要再供養你。咁所以因為咁完嗰時候咧，呢個似乎咧就將人嘅教導係取代咗聖經，特別係誡命嗰個嘅教導。咁所以呢樣嘢咧就耶穌嘅對佢咧指責。話佢哋係假冒為善，即係虛假虛偽嘅，佢哋係講一套做一套，將神嘅嘢道咧係用人嘅方式係廢棄咗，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指責嚟嘅。咁當然喺呢度提醒我哋咧，我哋需要對父母作出基本嘅供養，呢個係需要嘅。咁當然能夠富裕啲，再多啲，咁就當然係佢老人家會開心啲。不過起碼我哋有個當盡嘅責任喺呢邊，已經係講得好清楚。好啦，保羅呢有咩教導咧？個兒女咧要喺主裏面聽從父母，
咁特別喺以弗所書6章1到3節嘅話，你們作兒女，在主裏聽從父母，這是理所當然。要孝敬父母，使你得福，在世長壽。這是第一條帶應許嘅誡命。咁當然啦，哥羅西書3章20節都有提到話，你們作兒女要凡事聽從父母，因為這是主所喜悅。留意好似似乎呢個誡命講聽從咧，係好似又唔係同呢個嘅第五解有啲字眼上面唔係好同，係咪啊？不過我哋進一步了解究竟呢個所謂聽從係講緊咩意思咧？原來聽從呢個字眼叫做 hupako 啊，hupako 即係話咧，呢個其實本來一個軍事用語啊，即係話咧將自己擺喺某一個人嘅權柄之下去聽從佢嘅命令。咁呢個字眼咧係一個好嚴厲啊，咁即係類似我哋今日英文所講嘅 subordinate 啊，明唔明啊？咁所以將自己擺喺裏邊聽從佢嘅吩咐，聽從佢嘅教導。嗱，咁所以呢個字眼又同一時間又叫留心聽呢個意思嘅。嗱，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對父母一個嘅要求，一個態度。咁當然點解咁做啊？以弗所書6章1節話呢個理所當然啊，必然嘅嘢，好自然嘅事嚟噶嘛。係咁回應，一來當然係上帝嘅教導啦，係咪啊？咁二來咧就係一個嘅理所當然，好自然啊，你去回應翻父母嘅養育之恩啊，各方面嘢。咁當然喺哥羅西書3章20就話，因為這是主所喜悅，因為神喜歡咁做啊嘛。咁我哋做一啲討神喜悅嘅事情，咁我哋咪咁做咯，係咪啊？好自然嘅一樣嘢，係嘛？好，咁保羅喺另外一度教導，特別喺呢個嘅提摩太前書嘅5章3到4節，佢提到乜嘢咧？佢關於教會中嘅寡婦嘅問題點去處理咧？嗱，咁留意一樣嘢，當其時嘅寡婦咧，即係話咧，佢哋嘅丈夫已經離世咯。咁而實上喺當其時社會嚟咧，寡婦係冇自己嘅工作嘅，佢必須仰賴丈夫嗰個嘅供應。咁呢個如果丈夫一旦離世嘅時候咧，佢哋係毫無經濟支援㗎，係咪啊？咁所以啊，保羅就喺呢度特別提醒一樣嘢咩咧？要尊敬那真為寡婦的，若寡婦有兒女有孫子孫女，便叫他們先在自己家中學着行孝，報答親恩，因為這在神面前是可預立的。嗱，呢樣嘢喺呢度咧，保羅提醒嗰啲寡婦咧，如果佢屋企裏邊咧係有兒女嘅，有孫嘅，咁就叫咧呢啲孫啊兒女咧，先喺屋企裏邊咧學着行孝，要實踐去孝道，去報答親恩。因為呢個咧係神所喜悅嘅，即係話咧換緊一個現成嘅機會啦，你必須要做呢樣嘢噶，明唔明啊？因為嗰個就係你嘅親人，你要照顧佢哋，孝敬佢哋，供養佢哋所需啊。咁而好叫咧教會能夠集中幫助嗰啲咧，真係無兒無女嘅寡婦，係佢哋真係好大嘅需要嘅。咁呢個咧係保羅當其時嘅教導，所以對於點樣處理呢方面嘅時候咧，保羅做一個好清楚嘅教導。總結而言，神吩咐啦，要視父母為重要，尊敬同埋敬重佢哋，照顧同埋關心佢哋。神同一時間應許遵守呢條誡命嘅人呢，必然得福。好啦，呢個帶嚟我哋有兩個反思反省嘅問題啦。嗱，留意一樣嘢，神吩咐屬佢嘅人呢，要孝敬父母。嗱，今日你會喺你嘅生活處境裏邊咧，係點樣實踐呢條誡命咧？嗱，記住一樣嘢，唔同嘅人有唔同嘅生活處境嘅。我哋都有唔同嘅能力、條件各方面嘢，我哋就要按翻我哋有嗰個情況嚟處理，嚟實踐呢條誡命。可能有啲人用呢個方式，但係有啲人唔係用呢個方式。甚至有啲人咧，可能喺物質供應上邊需要佢做多啲；有啲人咧，可能喺生活處境裏邊咧，係做多少少嘅關懷關顧。嗱，咁所以呢個咧就要按翻你自己個情況啦。咁呢個不過諗下。你自己生活環境裏面有咩可以再走多一步做得更加好嘅？呢個係值得我哋思考嘅問題嚟嘅。咁所以喺呢方面咧，我會鼓勵大家咧，係有不妨咧，係可以同屋企人咧去溝通多啲啦，去了解多啲，講翻自己嘅情況同埋需要，或者你嘅困難，咁以至你哋能夠咧，大家能夠一同揾咗一個合適嘅方法，點樣更加有效嘅實踐呢個嘅教導嚇。第二方面啦。我哋除咗適切嘅物質供應之外啦，你會點去照顧佢喺非物質層面上面嘅需要咧？其實坦白講句啦，有時淨係單係供應物質啦，好似似乎咧俾錢搞掂咗係咪啊？我有時我哋會有咁嘅錯覺係咪？但係事實上，老人家或者長者咧喺心靈上邊咧，或者喺
非物質層面上面，可能佢有好多嘅需要嘅喎。譬如舉一個簡單例子話，我知道好多老人家啦，佢哋冇咗嗰個嘅即係嗰個活動能力啊，或者佢哋嘅活動能力範圍有限啊。咁有時可能佢哋好想一啲嘅援手，譬如家居嘅清潔啊，或者一啲嘅辦理某啲嘅事務啦。呢啲可能都需要我哋幫手。不過更重要一樣嘢就係心靈裏邊啦，可能我而家聽過有唔少嘅老人家，因為長期獨居嘅緣故嘅時候咧，可能佢哋有啲情緒問題出現咗嘅。因為最主要問題咧，可能因為24小時自己對住自己，對四面牆壁，甚至可能咧冇乜人探望佢，冇乜人同佢傾偈，以至咧可能佢腦裏邊咧諗咗好多嘢啊，或者係叫我哋叫轉牛角尖啊，所以以至咧可能好多時候咧，佢哋有時啊就會諗埋一邊啊，諗嘢極端咗啊，或者有越整越多唔開心嘅。所以有時我哋去探望佢哋嘅時候咧，就會帶嚟好多嘅聆聽佢講個故仔啦。其實喺我探訪裏邊嘅時候咧，我發覺老人家係有好多後生時候故仔講嘅。譬如有啲係行船嘅時候嘅經歷啦，有啲原來佢後生時候做廚師嘅，又講係點樣就係煮餸啊各方面嘢。可能佢喺一啲嘅艱難嘅環境裏邊嘅時候，佢嘅故仔係點樣？有時聽嘅時候咧，佢好似一下子哇，將佢上裏面屈埋好多年嘅嘢講晒出嚟，佢好得安慰。慢慢可能對你好信任。喺我呢個係我自己嘅經歷，但可能有時有啲嘅兒女啊，對於老人家講呢啲嘢，哎呀，又係講嗰啲啊咁有時係會重複都聽嗰啲嘅。咁不過問題就係呢個就係佢嘅生活，佢嘅古仔。所以因為咁完嗰時候咧，有時可能你同佢一齊嘅時候咧，未必一定做好多嘢噶，可能就係陪下佢，聽下佢講嘢，又或者可能咧帶出去吸下新鮮空氣，走下可能呢啲佢已經係幫咗佢好多噶咯。咁當然啦，更重要就係咧，佢喺心靈上邊，佢同樣係需要耶穌基督。如果佢能夠係早早認識耶穌基督嘅時候更加好，因為有主陪伴佢啊嘛。不過如果假如佢尚未認識耶穌基督嘅時候，你會唔會同佢講多啲耶穌嘅嘢，讓佢能夠認識耶穌基督嘅救恩，同你一齊係得着呢個救恩嗱？咁呢個好重要嘅，所以我鼓勵弟兄姊妹，當實踐呢個其中一樣嘢，除咗供應物質之外，一啲基本需要之外，你更加要思考點樣陪伴、聆聽，更重要就係帶佢信耶穌。嗱，呢個就係我哋喺非物質層面上面要注意嘅地方啦。另一方面，孝敬父母嘅其中一個表現，乃在主裏邊聽從父母。哇，呢個即係有時我一講聽從父母，係啊，因為如果間佢要求我做啲唔合理嘅嘢，點算咧？咁我有時我哋都會有呢個疑問係嘛？不過留意一樣嘢，今日我哋係咪真係好明白父母對我哋嘅期望先？可能我哋嘅父母對我哋嘅期望唔一定係好過分嘅，可能想我哋生性做人係嘛，想我哋出人頭地係嘛，又想我哋賺多啲錢係嘛，又想我哋咧能夠真係行事為人啦，唔好行差踏錯係咪啊？咁其實嗱，坦白講句，你話賺多啲錢係咪錯咧？又唔一定錯係咪啊？賺多啲錢，只要你係用合法誠實嘅方法，冇問題噶，呢樣嘢係嘛？你唔係用一啲旁門左道啊，你唔係用一啲嘅唔係即係不義之財啊，或者係呢不勞而獲嘅嘢，你憑呢一雙手，你努力去賺錢嗱，冇問題嘅呢樣嘢係嘛？你透過呢個改善嘅生活，改善老人家嘅生活都冇問題噶。不過唔可以犯法，唔可以唔老實，唔可以詭詐嘅行為得啊！嗱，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咁所以有啲嘢你履行佢哋嘅期望嘅話，唔一定係錯嘅係嘛？你唔一定係唔啱嘅係嘛？咁所以呢個要明白一樣嘢。當然啦，有時父母對我哋嘅嘢，可能期望我哋多啲嘅了解認識佢，翻嚟久唔久翻嚟食下飯傾下偈咁樣。嗱，呢啲都可能好基本嘅嘢，可能唔一定係。你記住啊，老人家對物質嘅訴求，可能佢已經知道真係佢嘅訴求唔係好多嘅，反為有啲好實在嘅陪伴啦。咁所以今日你有冇嘗試去了解去明白究竟佢有啲咩訴求咧？當呢啲訴求係咪合理咧？如果得嘅話，點解唔嘗試去做下咧？咁呢個就好值得我哋諗諗嘅，係咪啊？咁所以呢樣嘢其實有時有啲嘢唔係想像中咁複雜啊。咁我哋去實踐去履行耶穌就係神嘅教導嘅時候，其實未必一定咁艱難，係嘛？咁當然啦，我哋喺我哋去實踐呢個嘅孝敬父母嘅時候啦，我哋去聽從父母教導嘅時候，我哋點能夠做到係言教身教咧？嗱，咁留意一樣嘢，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好多時候咧，可能你都會有下一代係嘛，你嘅下一代就好睇你嘅榜樣係嘛。如果你對父母呼喝唔客氣、唔禮貌嘅時候，哇，好容易睇到你講一套做一套噶咯。你好似好多嘢咧唔實在噶，
嗱，咁變咗你嘅下一代咧，都會成為一個嘅唔好嘅學，你都會成為佢哋一個唔好學習榜，係咪？今日你有冇做好言教身教啊？真係按聖經嘅真理去聽從父母，去真係孝敬父母，以至成為下一代學校同埋實踐聖經嘅教導。嗱，呢個一個好重要，因為今日家庭教育啦，呢樣嘢好緊要嘅。你一個點樣為人嘅時候啦，你就教緊你下一代嘅。其實世界上最大嘅門訓工場，其實就喺你屋企喎，知唔知啊？所以都鼓勵大家啦嚇，真係透過言教身教啦，去實踐呢個教導之餘咧，又成為下一代嘅實踐嘅榜樣，以至我哋咧能夠真係成為一個榮神益人嘅家庭，將呢個福音一代一代傳出去，好唔好啊？好，咁以上啦，我哋講解晒整個嘅十誡裏邊第5誡嗰個當孝敬父母嗰個嘅內容嚇，咁盼望能夠對大家有所幫助。好，咁啊，俾下一個嘅下一次課前嘅思考問題俾大家。呢個問題就係耶穌喺登山寶訓中提到誡命話咧，不可殺人，同埋咧凡殺人嘅難免受審判。嗱，咁耶穌即刻再補充話咧，凡向弟兄動怒嘅難免受審判。意思話咧，凡係動怒想殺人嘅，實際上就已經犯咗殺人罪啦。哇！你點去理解呢樣嘢啦？有時真係我哋會係咪俾人激到真係嬲到真係想揼死你真係咁啊！有時噏下啫，哇！唔係嘛？耶穌話即係話哇！即係實際上等於已經犯咗殺人罪啦。究竟耶穌呢個教導我哋點去理解咧？究竟佢想講啲乜嘢咧？嗱，咁我哋好願意啊喺下一課之前咧，大家思考呢個問題，以至咧我哋喺下一次嚟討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好，咁我再一次歡迎大家收睇呢個嘅十誡簡釋裏邊嘅第5誡嘅講解，咁盼望對大家有所幫助。咁如果大家你覺得以上呢條片咧對你哋有幫助嘅時候啦，歡迎大家係 like、點讚同埋留言，並且將呢條片咧轉介俾你所認識嘅弟兄姊妹啊，或者係慕道朋友啊。咁啊，盼望咧你能夠係訂閱呢一個嘅 Uncle Ken 呢個根叔頻道啊。咁啊，可以撳嗰個嘅訂閱掣，然之後裏邊係剔晒所有選項啦，咁就可以定期可以收到我哋嘅最新發放嘅影片噶。咁啊，再一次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